究竟作為一個投資者，我哋係投資喺一手樓好啲啊，還是喺二手樓好啲呢？呢個問題呢，經常性咧都有好多身邊嘅唔同嘅朋友咧都會問我嘅。咁喂，究竟我直接同發展商買一手樓好啲啊，還是係我哋去二手市場同唔同嘅業主去買去議價去傾嗰個二手樓會好啲呢？呢一個問題咧，我諗即係坊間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咧，亦會有唔同嘅觀點啦。咁我今日想同大家討論嘅咧，就係作為一個投資者嘅角度，我哋去睇下呢兩樣嘢究竟係即係呢兩個唔同種類嘅物業，究竟嗰個即係叫做分別喺邊度咧？邊一個先至會令到我可能會有一個即係高啲嘅 profit margin 啦？咁好明顯啦，咁啊先講兩個唔同嘅即係種類嘅分別啦。第一樣嘢就係一手樓，一手樓咧你就係直接同發展商去買入呢一個物業啦。咁好處嘅係啲乜嘢嘢咧？就係當然啦，你可以有唔同嘅樓層嘅選擇啦，唔同種類嘅即係一個樓房嘅即係一個選擇啦。嗰個可以選擇嘅數量咧，當然係會多啲嘅。咁而另一樣嘢啦，好多時發展商佢就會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即係一啲叫做優惠啊，又或者唔同嘅一啲 package 佢會包咗嘅，可能佢會送律師費，佢會送一啲家私嘅 package， 又或者甚至乎有一啲係包租嘅即係一啲唔同嘅 package。另一樣嘢啦，就係如果你買入一手樓嘅話咧，當然啦，即係如果你有晒即係叫做而家發展商提供嘅即係一啲家私嘅 package 嘅話咧，基本上你會聽到一個 terms 咧，就係大包入住。咩意思咧？即係話拖住個篋咧，你就可以入去住啦。咁呢個當然係即係你會方便啦，係咪？另一樣嘢咧，就係有啲朋友咧就會同我講，我唔中意間屋咁多人住過嘅，又唔知之前一手嘅業主係有啲咩事幹喺度啦，有冇即係可能有人喺度過咗身都唔知咧咁樣樣。咁香港就話有呢個即係叫做兇宅網，即係可能香港以外嘅地方未必會查得到呢啲嘅喎。即係有啲人好 concern 呢樣嘢嘅，咁所以佢哋都會選擇咧就係乾乾淨淨。就係住買入一手樓去住，咁當然呢一個係即係用家嘅角度去諗呢一樣嘢啦，係咪？咁但係我今日要討論嘅咧就係作為一個投資者嘛，係咪？咁你投資者，咁你就唔需要自己諗你點樣住啦，係咪？咁最緊要係個租客會去點樣諗啫，係咪？好，咁跟住另一樣就係for一手樓啦。咁有個即係除咗有嗰個裝修嘅便捷之外咧，就係另外就係你選擇多啦。你中意東南西北個方向，你可以自己揀啦。跟住咧就係嗰個即係叫做成個配套啦，可能佢會比較多啲新嘅 facilities 喺度啊，一啲新嘅即係一啲設施項目喺度啦。好，咁呢個係一手樓嘅好處啦。咁但係一手樓另一邊廂嘅即係一啲即係叫做唔好處係啲乜嘢嘢咧？就係可能你嗰個即係叫買入嘅價錢咧，有個日價喺度啦。你需要投放嘅成本會高啲啦，係咪？另一樣嘢咧，如果你係買入樓花嘅話咧，你需要等嗰個時間咧，收樓嘅時間係會長啲嘅喎。視乎翻你個樓花期究竟係長與短啦。短嘅有啲可能係幾個月就會收樓，長嘅咧可能係講緊3至5年你先至會收到樓。世界任何一個地方都會有樓花嘅，喺好多唔同嘅即係一啲即係香港以外嘅國家咧，其實佢哋係多數都係即係會係你喺呢個建築期嘅時間咧，佢就會將呢個預售樓花俾你噶啦。咁呢一樣嘢係好普遍嘅，喺唔同嘅地方都係，香港都一樣有啦，係咪？咁另一樣嘢就係你話for一手樓嘅另一個唔好處嘅地方咧，就係個價錢上面嘅反應啦。你有新嘅設施，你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家私嘅 package。與此同時，跟住咧就係喺個日價上面會反映咗啦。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你連埋嗰個可能裝修啦，同埋嗰啲新嘅設施嘅嗰個即係發展商開個價錢咧，有機會咧就係比一般二手市場嘅價錢會高啦。咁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好正常嘅。咁啊羊毛出自羊身上啊嘛。咁跟住二手樓啦，二手樓嘅即係好嘅地方係啲咩咧？你每同一個唔同嘅即係一個業主嘅話，你個議價空間係
多好多噶嘛，係咪啊？因為如果你同發展商去議價，發展商咧就係咁視乎翻你要幾多個單位咯。咁你係咪可以要到一層咧？你係咪即係一套啦？即係還是係你可以係多個即係一個 unit？究竟幾多個先至為之你可以同發展商去傾咧？咁如果好似即係我哋一啲當地嘅團隊，佢哋可能係會同發展商咧係一個好似類似團購買樓咁樣嚇，包 buy 咁樣就同發展商講，喂，我就同你 lock 一層兩層咁樣咧，即係成個 floor 啊嗰個層數嚇咁。落唔同嘅 floor 嘅時候，咁你變咗你相對可能同發展商都仲有一個大啲嘅議價空間。咁但係如果你話逐間買嘅話咧，你同發展商攞嗰個議價空間就會相對少啲啦。咁但係二手樓有個好處啦，就係你個別同唔同嘅即係一啲業主啦，咁啊視乎嗰間即係二手樓嘅嗰個即係叫折舊率啦，又或者甚至乎可能係嗰個業主個手緊程度啦。如果佢好趕如急於套現咁計啦，可能即係佢手頭上佢有個資金嘅需要，佢係想快啲可以即係賣得出嗰層樓嘅，咁佢自然咧佢就願意就係降價，甚至乎用個高啲嘅 discount 咧就去賣呢層樓俾你，咁你咪有一個空間可以去同呢個業主去議價咯。好啦，與此同時，可能亦都因為二手樓咧，佢已經係好多年樓齡啦。嗰個折舊率喺度啦，即係可能用到可能比較殘啲啊，冇乜裝修啊，又或甚至乎嗰個裝修已經係好殘舊，望落去好似啲拍電影嘅嗰個即係舊屋嘅場面咁樣啦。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即係你可以同業主因為視乎翻嗰個物業嘅折舊，而去同佢有一個即係叫議價空間，我覺得係用個議價空間嚟去作為一個即係去同大家去探討呢一樣嘢。咁當然啦，你可以即係低於市價去買到二手樓嘅咧，當然係一個好好嘅選擇。但係緊接落嚟咧，就係你買入咗呢個 OK，我當你用低水樓買咗一個即係叫低水嘅物業啦。下一步你要做嘅咧，咁你買得平，你就自然你就要預翻一定嘅嗰個即係叫做裝修啦，同埋你要即係嗰個 maintenance 嘅成本咧，亦都係有喺度啦。咁所以咧，其實講到尾咧，我都係想講大家要計數，你要睇下你嗰個計嗰個即係個折讓率，無論你係即係買一手樓或者二手樓都好啦，各有各嘅唔同嘅捧場客。咁對於我嚟講咧，我一手樓我買過，二手樓我亦都即係叫做買過，視乎翻你對嗰個地方嘅熟悉程度啦，你嗰邊嘅朋友嘅網絡啦，究竟夠唔夠廣啦？如果夠廣嘅話咧，其實就可能有一啲人可以代勞去幫你去處理嘅話咧，你當然係可以做呢樣嘢啦，係咪？可以買二手樓。咁但係即係如果我講就係作為一個新手去即係可能第一次去呢個海外做一個物業投資嘅話咧，咁我覺得似乎係一個即係叫買一手樓咧，係對於你嚟講嗰個便捷程度咧，呢個時間成本咧係會相對低啲嘅，因為你唔再需要即係叫做買入嘅時候要擺好多時間去做一個裝修啦，可能你只係做一啲簡單嘅裝飾。你再加幾件電器咧，就已經可以做得到噶啦。咁你就已經可以直接放租出去。咁但係當然啦，我會講咧就係一手樓，你無論係你買一手樓、二手樓都好啦，你嗰個即係叫投資期貨呢個海外物業嘅話咧，我都會相對咧就叫相對可能要長啲。可能係要3至5年嘅時間啦，咁你先至可以慢慢睇得到。因為當然你一手樓嘅時候，你會覺得，咦，可能出租嘅狀況，可能個競爭會比較多啲，可能會相對好似慢啲咁樣樣。咁但係我哋 in the long run 嚟睇嘅話咧，其實係講緊你嘅投資期係講緊係3至5年啊嘛。咁你3至5年慢慢陸續咧，你可能嗰個即係叫類似可能叫個貨源歸邊咁樣樣啦，你放租嘅人唔會同一時段，即係都好似啱啱收樓嘅時間咁樣樣，有咁多嘅物業一齊放出呢個市場放租，咁自然咧，可能即係過咗頭嗰1-2年之後咧，你即係個競爭嘅嗰個程度咧就會相對低咗。咁呢一個咧就係你喺即係個二手市場再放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即係有一個即係好啲嘅一個即係叫做出租回報率，又或者係競爭性冇咁大。咁但係與此同時咧，你就煩少一樣嘢咧，就係前期投放嘅時間成本啦。即係好簡單咁講啦，就係你要訂電視機，你要訂雪櫃，你要訂洗衣機。我哋喺香港
你訂呢啲咁樣嘅即係唔同嘅 items 嘅時候，你都有唔同嘅送貨時間啦，係咪？咁你當你喺海外去置業嘅時間，呢啲其實你 technically 其實你都要處理嘅喎。如果你個物業係冇呢啲嘢嘅話，咁你唔通你就係飛一轉就專登係為咗去收呢啲咁樣嘅唔同嘅即係叫家電，即係佢送貨時間可能係三個唔同嘅時間，三個唔同嘅日子嚟㗎嘛，係咪？咁呢啲時間成本又點樣計呢？係咪？咁但係如果我唔係太熟，或者我當刻我第一次入呢個 market 嘅時候，我未揾到一個即係叫信賴嘅一個即係可能租務團隊啦，又或者係自己嘅朋友可以代勞嚟嘅話，咁你變相你就要考慮下你嘅時間成本係點樣樣啦。咁二手樓就更加即係對呢一樣嘢嗰個即係叫做要嗰個需求，即係喺你嗰個即係網絡嘅需求咧，就會更加即係叫做高啊。因為咧，你二手樓可能你要買低，作為一個投資者，你想買一個低於市價嘅一個二手樓嘅話咧，你好多時你要面對嘅嘢咧，就係你緊接就係你要即係可能要將間屋嘅翻新啦，你可能要即係可能換好多唔同嘅嘢啦，呢啲咧都係一樣嘅，你嗰個時間成本好高㗎。即係我以往咧就可能係經常可能去可能泰國啊、馬來西亞呢啲咁嘅地方咧，可能因為我去比較個時間比較密集啲。咁所以咧，我變咗我就可以即係每一次去嘅時候都可以去自己處理。咁但係作為如果你喺香港要 remote 去處理，你唔係真係經常性可以飛過去嘅話咧，呢一樣嘢咧，我就覺得即係大家要考慮下啦。如果你買入一個二手樓嘅物業，即係當你已經係好好地咁樣揾到一個低於市價嘅一個二手物業去俾你投資啦，你同業主傾到個好好嘅折讓率喺度啦。咁與此同時，你就要諗下啦，咁你自己有冇一個即係叫做咁嘅能力去處理呢？有冇咁嘅時間去處理呢？又或者你有冇咁嘅團隊或者係咁樣嘅即係網絡可以幫你去代勞去處理呢啲嘢咯？如果你呢啲嘢都齊晒嘅喎，咁不妨又去即係叫做可以喺二手物業度尋寶啦，係咪？咁所以其實綜觀頭先我所講嘅唔同嘅情況啦，一手物業有一手物業嘅好處同唔好處，二手物業都一樣有佢嘅好處與唔好處，咁就好視乎翻你自己個人經驗啦，同埋你嘅 portfolio 係想點樣去做配置啦。咁但係就要好睇你自己本身嘅經驗同埋個人際網絡呢一兩方面，如果你都處理得好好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你係無論係一手就甚至乎係二手咧，你都可以揾到一啲理想嘅投資價值嘅一個項目喺度咯。咁希望今日嘅分享咧就可以係令到你可以了解下，究竟成日係一個好大嘅迷思係咪？大家就係究竟我揀一手物業好啊，定係揀二手物業好咧？呢個係周不時都會聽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咧，好想了解嘅。咁但係無論如何，無論你係買一手或者係二手嘅物業都好啦，我覺得都係最緊要咧，就係你要了解你自己嘅投資取向同埋你嘅嗰個 portfolio。如果你好清晰你自己個目標係啲咩嘅話咧，我相信咧呢兩個地方咧，你都可以揀到一個適合嘅物業作為你個投資嘅工具。好啦，今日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咁多位，拜拜。